形仔靓女，跟住我哋另外一位靓女，欢迎陈法拉，欢迎舒姐 ，hello， 会系咪啊？肯定啦，呢度已经系收视嘅一个保证喺度啦。好啦，今次咧我哋就有好几位咧喺《冲上云霄》已经系出现过噶啦，咁同埋咧 ，Chi 咧今次系新加入啊嘛，新加入呢、這个即系虽然十年之后啦，但系听讲已经系佢哋已经有存在嘅呢个默契同埋呢个感觉都依然存在嘅，会唔会好难融入，定会有啲咩难度呢？哦，其实唔会，因为我喺戏里面就的而且确亦都系一个啱啱喺第二度翻嚟嘅角色啦，咁所以话嗰个感觉系好似嘅，即系哦。全部都是一些新認識的朋友，咁 OK 嘅，所以就OK， 所以就配合翻呢個角色都咁啱，就係咁樣嘅。咁再加上咧，我感覺嘅同 J 咧，就其實holiday 咧可以做翻自己嘅，佢可以係一個好隨意、好開心，同佢一齊係兩個人相處得好，唔可以用隨便嚟形容嘅，好隨意性，好寫意，好寫意嘅，好浪漫嘅。咁啊，但係同 Sam 哥咧就其實係有好多矛盾嘅，因為 Sam 哥係一個嚴格嘅飛行嘅導師嚟嘅，咁何顯輝又學揸飛機咯，咁所以佢哋兩個之間就會多啲摩擦嘅。就重於呢個飛行嘅安全啦，仲有一次就飛行嘅一個。感覺熱情啦！呢次就係我哋想多啲好囉嗦嘅對白，就係由佢同一出戲一啲少少嘅錯誤，我哋不斷臨佢而帶出咗飛行安全嘅重要性同埋點樣去實施飛行嘅安全嘅。我即係對白當中，我哋都係吸取咗一啲資訊嘅，因為有時觀眾可能覺得已經 quality 或者出戲做得好好。係啦，有冇成長咧喺今輯裏面？繼續任性嘅，繼續任性嘅。任性在於做咗一個人身上一件幾大嘅一件事啊。O K。係都可以講少少嘅，係我會幫我一位好好嘅朋友生 B B， 做代母。哦，做代母。哇，所以即係都喺劇中會見到你即係抱住 B B。有大肚嘅氣氛啊！哇，所以呢一個任性都算係幫到人啦，所以都係有算有成長嘅。所以想都可以喺我哋嘅活動結束之後咧，就可以去到樓下咧。